Hello，有我 DK 啊！咁咧近排好多香港人咧就移民啦，咁啊大部分都去英國啦。咁咧我相信咧，如果去英國之後咧，要揾一間好嘅日本料理咧，都唔容易嘅。咁所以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兩種手握壽司，分別係呢個手握花蝦壽司同埋手握蟹柳壽司。我師傅其實係我舅父，咁佢呢個入廚日本料理界咧都已經40多年㗎啦。咁喺呢個行業上面咧都舉足輕重嘅。咁啊，所以咧今日我就介紹一下咧佢傳承俾我嘅兩種手握壽司嘅做法啦。好，依家同大家介紹下今日嘅材料，非常簡單。日本米相對比較短身同埋飽滿啦，咁蒸煮後嘅口感比較煙韌同埋有啲黏性，好適合做壽司嘅。然後到醋，建議大家買 Mitsukan 出嘅醋，咁啊 Mitsukan 係日本最大嘅醋廠。今日我就買咗壽司醋，咁買咗翻嚟可以直接用啦，唔使再調味啦。咁啊，佢亦都有純米醋嘅，純米醋咧就可以自己加糖加鹽啦。然後下次先同大家去介紹一下呢個自己調味嘅做法啦。花蝦，其他蝦都可以嘅，只不過係比較大啦，口感比較好咁解啫。蟹柳，建議大家用大崎出嘅蟹柳，大崎一個品牌。咁啊，基本上所有日本料理香港嗰啲咧，都係用呢個大崎蟹柳嘅。好，依家煮飯。米飯係做壽司嘅靈魂啦，我哋不容有失。我哋先攞個兜出嚟咧，裝碗米啦，咁然後用手打轉搓擦呢個白米，咁將啲米水倒咗之後咧，我哋重複呢個清洗動作啊，直到個米水咧變到半透明為止。咁用翻同一個兜咧，我哋裝一碗零多一啲嘅水嚟加入呢個白米裏邊啦。咁啊，等佢浸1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蒸煮呢個飯啦。咁啊，浸佢嘅原因咧，就希望令到每一粒米咧都更加飽滿啦，食嘅時候咧更煙韌嘅。依家處理蝦，首先我哋準備竹籤或者筷子，用手將蝦拉直，然後將竹籤或者筷子咧喺蝦頭同蝦身中間嘅位置咧垂直篤入去，然後沿住呢個蝦身再插入。咁呢個係為咗防止煮蝦嘅時候咧蝦會攣埋一齊。然後我哋準備一鍋滾嘅水，加少少鹽。咁啊，等啲蝦煮嘅時候呢個底味嘅。好多時候我哋唔知煮幾耐咧，啲蝦先會熟嘅。咁依家就教你一個超級方便嘅方法。咁煮出嚟嘅蝦咧就剛剛好嘅，就唔會太熟，非常之神奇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等啲水咧滾3次。咁首先咧，第一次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加入蝦啦。咁蝦咧會讓到水咧就會冷卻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等啲水再滾起嘅時候咧，我哋加一杯室溫嘅水。咁然後繼續煮等佢滾啦。咁啊滾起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熄火，然後將啲水倒出嚟，就將啲蝦咧就放喺個水龍頭嗰度咧沖凍佢嘅。切嘢時間啦，咁咧切嘢之前咧要喺嗰個砧板度咧鋪塊濕嘅毛巾啦。個作用就係咧，當你放喺砧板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唔會喐啦。你切嘢嘅時候。冷卻嘅蝦咧就可以將筷子拎走，咁啊去頭去殼，特別要留意咧個蝦尾嗰度有個尖嘅位咧，我哋要將佢拎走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好易篤到噶啦。咁啊去嗰頭嘅蝦咧，咁個蝦身前端就唔靚嘅，我哋可以用刀咧彎彎咁樣切一下。處理蝦尾啦，我哋用刀咧斜切一下，咁啊等到咧個蝦尾打開嘅時候咧，就形成兩個漂亮嘅三角形。有好多時候我啲蝦尾咧都有啲黑斑嘅。我哋可以用啲刀咧輕輕咁樣擦一擦，咁啊去除呢個黑斑嘅。咁啊，然後將個蝦咧就打側放平啦，用刀切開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切到底喎，因為我哋希望佢最終係形成一片嘅。咁你切嘅時候咧，就希望一刀到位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切口就會好岩巉噶啦。個蝦尾咧要盡量開深一啲。如果唔係咧，將佢打開嘅時候咧就唔夠平整。打開完之後嘅蝦咧，我哋要再清洗嘅，因為要去腸去啲污糟邋遢嘢。完成後就將佢用吸水紙吸啲水分啦。好，依家處理飯，將壽司醋加入喺熱飯當中，醋嘅份量大概係洗米水嘅1/3，將佢攪勻，放喺一邊15分鐘，等啲醋完全被吸收。咁間唔中可以攪一下嘅，咁等每一粒米咧都均勻咁黐到醋嘅。
依家可以處理一下捆綁蟹柳同埋壽司飯團嘅紫菜。紫菜嘅闊度呢，大約係一隻手指嘅闊度。咁啊，切嘅時候呢，唔好用有齒嗰啲刀啊，因為好容易會切壞嗰啲紫菜嘅。如果都係切唔好嘅時候呢，你可以將個紫菜呢對接一下呢，咁就好容易撕落嚟噶啦。就係想介紹一下呢，我哋做壽司呢，有3樣基本嘅嘢呢係要放喺台面嘅。咁首先就係一個濕嘅毛巾啦。咁呢個濕嘅毛巾呢，我哋當你黐到成手飯嘅時候呢，呢個濕毛巾呢抹走啲飯啦。咁啊，而另外呢，你嘅做壽司嘅材料呢，譬如啲蝦呢，咁你當你去攣嘅時候呢，攣之前呢，你要將個蝦，因為佢出水啊，咁啊你要將佢印一印啲水嘅，好似咁樣。咁如果魚亦都係咁樣啦，攣嘅時候就容易啲攣啦。呢個就係wasabi啦。當你做呢個手握壽司嘅時候咧，就係塗喺嗰啲食材上邊嘅少少得㗎啦，喺食材中間。咁呢個咧就係熟水，咁愛嚟點汁你嘅手指，點壽司嘅時候咧，咁就冇咁黐手啦。咁攣壽司咧係需要好多年嘅練習先可以做得到嘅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基本功點樣去練呢個壽司啦。點一點水啦，咁然後令到你嘅手咧就濕潤啦。如果多嘅時候咧就拍一拍佢。咁首先用你右手咧拿一紮飯出嚟咧，瞬間咧就將佢變成一個小波波，唔使好圓嘅。然後交去你嘅左手，瞬間我哋要將佢攣成一個長條形。咁通過左右手嘅配合。咁你唔可以攣得太耐，因為咧你會越攣越細嘅。咁好啦，呢個就基本成型啦。咁可以將佢放埋邊。咁而家咧攞個蝦出嚟啦。咁你見到我呢個 wasabi 啦，我哋點少少 wasabi 咧，就抿喺嘅蝦嘅中間。然後咧攞起你剛剛完成嘅飯團放上去，我哋再用你嘅手指握一實佢。咁呢個就係完成咗嘅模樣啦。依家製作蟹柳壽司，用剛才製作飯團嘅方法，先準備好幾個飯團，然後將蟹柳放喺飯團上面。頭先嗰個紫菜條呢，依家可以用得着啦，就係將兩樣嘢捆綁埋一齊，就係咁簡單。噔噔，今日嘅手握壽司完成啦。咁分別係手握花蝦同埋手握蟹柳。咁咧呢個咧就可以喺屋企自己試下啦，非常之有睇頭，宴客都可以。下次依家係試食嘅時間啦。ではいただきます。おいしい。我試，咁你哋可以喺屋企自己試下做啦。咁今次就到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壽司做法。拜拜。